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聖若望鮑思高，聖女瑪莎莉朗，聖母進教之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大家早晨啊！咁輕鬆啲啦，就唔好似彌撒裏邊咁樣啊，咁緊張啦，係咪？有啲時間咧嚟同大家分享啊。首先咧多謝會長修女陸修女咧邀請我啦嚇，今年咧同大家去做一啲粵聖少少道理嘅分享。如果要好學術嗰啲咧，你去聖神修院，你去聖經學院就唔好揾我啦，係啦。梗係啲分享生活啦、信仰啦，或者我哋咁講喺自有靈修裏邊喺教會嘅一啲生活裏邊一啲嘅分享啦。咁咧，所以係好個人嘅經驗啊，咁所以啱聽嘅啱聽，唔啱聽唔緊要嘅，翻返去睇聖經就得㗎啦，係啦。最重要嘅始終都係聖經啦，教會嘅訓導啦嚇。咁咧今日我哋朝頭早做啦嚇，下個月11月咧第一個星期六咧，我要去同志願會講道理，所以我就唔喺度嘅，咁所以咧可能要前嗰一兩日咧就揾吳修女我哋可能喺小學嗰度咧就錄定我啲道理咧，咁大家去睇啦嚇，咁就係冇辦法啦，人得一個冇得分身啊。咁咧我嘅分享真係少少分享，話唔好多過一個鐘咁所以就一定唔會多過一個鐘，甚至乎你少過一個鐘更好。因為我諗其實好多時間係需要我哋沉澱祈禱。每一日咧生活有好多嘅事情發生有中途工作嘅，即係仲喺前線做工作嘅，肯定係啦。每日所見到嘅10月1號好笑10月1號，我諗住一心去放假啦，一心即係你國慶我都冇乜好慶㗎啦。諗住我哋難得咧，我哋會試咧香港區咧做退省一日裏邊聽到3個青年人嘅需要，3個青年人嘅事，一個屋企家姐唔肯返學啦日日留喺屋企裏邊父母又係有好多婚姻複雜嘅問題個細佬咧就喺我學校嗰度讀 Form 2。第二個一個女仔入咗去九龍醫院精神科思覺失調18、9歲嘅一個女仔教友家庭經常嚟聖堂爹哋媽咪阿哥同埋佢4個人咧，每一個主日都會嚟參加彌撒嘅。但係之前1、2年就係有啲抑鬱症啦，而家最新聽到一啲嘢啦，幻聽啦佢願意入醫院咧接受治療所以思覺失調嘅女仔跟住仲有一個難得都見到我㗎啦，好日都唔講一句説話。見到佢笑笑口望住我就驚啦，要我寫求情信啦之前咧佢犯咗啲事好得意嘅，而家嗰啲咧唔一定要入黑社會你先會犯事，你有個銀行戶口，佢都係啲中間人嚟嘅啫，即係同學唆使佢，叫啲人將啲錢入咗呢個青年人嘅戶口，再將呢啲錢咧轉出去俾第二啲人做中間係呃錢呃咗70萬。但係佢一個人都冇，佢一個仙都冇袋到落袋㗎佢只係做嗰中間嘅渠道嗰個戶口，俾人過咗70萬，過咗50萬咧，原來係要坐監嘅，咁所以咧貪49萬好啦所以咧就基本上警察告佢啦，但係主腦咧唔喺香港走咗啦已經，咁所以咧就主腦就告唔到啦咁但係呢個所謂嘅幫兇咧就告佢啦，上咗第1次庭㗎啦，咁律師都基本上啲證據都有㗎啦，都係要認罪成咁所以要寫求情信求情信係好難寫㗎，你又唔可以寫到好龍飛鳳舞寫到龍飛鳳舞就唔會咁樣啦咁所以又要現實一啲，又要覺得呢個咁又事實上之後同佢傾咗幾句嘢，佢又開始覺得有啲希望嘅，個人開始咧定落嚟啦，20幾歲啦
開始知道自己要做啲咩啦。佢而家係，不過佢而家因為俾人告啦嚇，喺學校做嘢都唔做得啦嚇。佢宿舍裏邊睇啲宿生嘅，咁但係因為而家俾人告呢件事，咁佢都唔可以再做啦。只不過如果俾人判咗之後出翻嚟，咁至少個人生有翻多少少方向，有翻啲希望。咁呢個係一個好嘅求情點嚟嘅。所以咧我哋每一日生活裏面遇到好多呢啲唔同嘅嘢，就俾我哋好需要時間去沉澱、去祈禱。但係就算退咗休嗰啲都係㗎噃嚇，你唔好以為退咗休又冇事發生啊，好多嘢發生㗎，廚房啦、洗衫房啦、餐房啦，好多嘅嘢啊，你落堂區啦，都有好多唔同嘅事情發生，都會牽動我哋。咁所以我哋真係要揾時間咧，去靜低落嚟，去感受自己內心，因住呢一啲事情咧，喺自己心中掀起嗰啲漣漪啊！嗰啲起伏，事實上係好緊要。有時候我哋生活忙到你都費事，淨係你出邊嗰啲嘢啊已經夠忙啦，仲要理埋自己個內心啊，真係唉冇命㗎啦。咁但係退省就係呢個時刻望翻呢啲生活對自己嘅影響，因為呢啲影響咧係會積聚㗎，積積埋埋㗎嚇。咁喜樂嘅事情當然係喜樂啦。咁但係有啲唔好嘅嘢喺自己心中積聚，慢慢咧就點都會寫翻出嚟嘅。咁但係到寫出嚟嘅時候咧，有時候就唔係我哋能夠控制，脾氣肯定係㗎啦。我都忍得你夠㗎啦，我都忍咗你咁耐㗎啦。跟住1、2、3、4、5啊數翻晒所有嘢出嚟。我哋唔使小氣簿㗎，我哋唔使本簿寫出嚟。我記得以前咧初學咧，初學師隔離仲有另一個會士咧，就係我哋嘅 short truth 咧。就有本簿寫低嘢，就寫低我哋初學生有咩唔好，跟住咧就要提醒我哋啊成咁樣。唔使㗎，我哋唔使要本簿嘅，個心裏邊已經係本簿㗎啦，有本簿喺度嘅，隨時揭得翻出嚟㗎。咁啊，所以唔好等所有嘢積到滿寫晒咧，到爆出嚟嘅時候咧，先知道哎呀自己有嘢啦。所以每一個月啦，做呢啲月醒嘅時候咧，係非常之緊要重要。咁啊，所以每一日發生好多嘢啦。第二樣嘢咧，月醒係做咩嘅咧？我諗翻去最原始、最基本、最基礎嘅嘢。我哋每日，今日我都好彩，你哋今日唔使教書咋，好慘啊！而家呢個年代教書，乜嘢都要用電腦啊，e-learning 啊，哎呀好多嘢搞㗎，唔係淨係喺個操場就得㗎。入課室咧。就可能你哋以前其實每個年代都有佢特別嘅嘢。以前可能你哋要做下海報啊，係咪？做壁報啊，入課室有啲以前有啲咩教理書咧，打開好大本，啲公仔會彈出嚟嗰啲咧。今日冇嘅，佢全部喺個電腦度彈出嚟㗎。上堂咧又有啲遊戲啊，哎呀五花八門啊，好多嘅嘢。所以我哋日新月異，有好多嘅嘢變化緊咧，令到我哋有時候都跟住呢啲嘢去變化，跟住去。加埋呢個世俗嘅衝擊咧，會使我哋好多時忘記咗我哋作為一個修道人嘅基本同埋基礎。有啲乜嘢係最重要嘅咧嚇？咁咧我哋又唔覺得耶穌會咁喎，得閒就可以唔係得閒嘅，但係一世又一次翻去做第二次嘅初學啊。咁啊修女都應該係咪可以都翻去做下第二次嘅初學啊？又或者真係可以放低下自己嘅工作，啲人話咩 sabbatical year 係嘛？再去翻修會嘅地方嗰度感受翻嗰份靈氣啊，好緊要啊嗰份靈氣。好老實講啊，8月我去咗Monastery啊，真係有份靈氣嘅。你要去翻嗰度感受。去華道國行翻鮑思高神父行過嘅路，去Monastery行翻嗰條路A te via fido，係咪？A te via fido，即係要行翻嗰條路，喺翻嗰個位感受下。嗰一刻，馬沙利羅接受召叫咧，係需要攞翻呢一啲神恩嘅，要充沛啊！事實上，阿鮑思高神父喺佢生命裏邊咧，好幾次係翻愛基愛理嘅地方。除咗係帶啲學生翻去旅行啦，翻去睇下以前自己成長嘅地方啦，其實鮑思高神父翻去基愛理呢一個佢年青時期啊，18至到28歲，26歲到啦嚇。即係16至26歲，佢喺基愛理啊，讀書啦，入修院啦，嗰個同樂會啦，
帶翻啲青年人翻去，同埋佢自己翻去，係要再次攞翻佢青春嘅嗰份氣息、嗰份活力、嗰份動力。當然唔係身體嗰份動力，係靈性上、神恩上嘅嗰份動力。咁所以呢啲月醒嘅時候咧，都讓我哋翻去我呢啲 basics 嗰度一啲基礎。咁當然呢啲係，你都咁講，神父每日講你啲老掉牙嗰啲咯嚇。咁但係老掉牙就係好緊要。本篤16世啊，教宗本篤16世，我諗大家都好尊敬佢啊。佢除咗一個好偉大嘅神學家嚇，其實有啲咩咁特別咧？佢就係一方面咧，佢好前衞啊，佢會退休啦，係咪？好前衞啦，好跟得上時代。但係另外佢嘅道理咧，係講出一啲好永恆嘅價值。世界點變都好，有啲好基本嘅嘢係不變，有啲好基本嘅嘢我哋需要持守。你睇下佢所寫嘅兩篇通諭就係最基本，愛德、忘德。之後佢過咗身啦，方濟各同佢一齊寫埋第3篇嘅通諭，就係信德、信望愛，呢啲係好基本、好 basic 嘅嘢。咁所以要我哋翻原初去揾翻修道生活嘅初心啦。好啦，咁所以咧有啲乜嘢方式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咁咧梗係唔係聽我自己喺度亂講啦，聽我講冇乜用。咁啊，不如我哋睇翻鮑思高神父。好可惜啊，我對於母幼會修會嘅傳承，我唔係好認識啊。即係馬沙里羅，我有睇過，我初學嘅時候睇過一本嘅，睇過一本書關於馬沙里羅嘅，係啦，我唔記得咗叫咩，總之係同喜樂有關嘅，係啦，咩唔知 joyful 啲乜鬼嘢㗎，係啦，總之講馬沙里羅咧係充滿咗喜樂嘅，遇到困難嘅時候咧佢都會有份喜樂嘅心咁樣，咁咧就講起喜樂，未講嘅講。大家今日我哋紀念聖方濟亞西西，其實亞西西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值得我哋去紀念嘅一個聖人嚟嘅。今日提到我第3樣嘢要講嚇，退省第一就係處理我哋每一日平時嘅嘢啦，第2樣嘢就係回到我哋修道生活嘅初心啦嚇，第3樣嘢咧就同呢份喜樂精神好有關係，就係幫我哋成為呢個喜樂嘅人。咁啊，今日嘅讀經咧，如果你有留心啊，巴路克先知、答唱詠同埋路加福音咧，都係喜樂、開心，嗰份油然而生嘅開心，因為同天主喺埋一齊，得到天主呢份救恩嘅喜樂。當然呢份喜樂就唔係一定要日日笑哈哈、蹦蹦跳啦嚇，一個修女咁樣你都驚㗎，係咪？咁但係至少嗰份平安，嗰個人嘅臨在咧，你會覺得好安心。好舒服㗎，好得意㗎嚇！真係同大家分享。有啲同事咧，啲老師咧行埋嚟問攞嘢咧都 OK 嘅，但係有一個咧，我新請嘅老師嚟嘅，中倫科老師嘅，唔講名啊嚇，好慘嘅。佢行埋嚟咧，我個心就揞住㗎啦。一來新老師啦，成日都講，同啲學生點啊，佢又要佢有啲比較嚴啲嘅老師喎，一個女士啊比較嚴啲嘅嚇，嚴母喎。咁但係我班係男仔喎，Form 1、2嘅男仔，Form 4都係會同你駁嘴㗎嘛，咁所以有少少摩擦。開頭第1個月可能會有咁嘅互相適應啦嚇。咁但係佢每次行埋都覺得，即係有啲嘢。咁啊，所以咧我哋嘅臨在會俾人一份舒服嘅感覺、平安嘅感覺，呢份都係喜樂嘅展現嚟嘅。咁啊，特別啦，我哋今日紀念嘅聖方濟亞西西係一個好喜樂嘅聖人嚟嘅。佢幾簡樸，一個簡單嘅生活。如果你有機會，我諗大家喺聖文德堂附近一定唱太陽歌啦，係咪？萬物讚啦，係咪？或者Laudato si omni Signore，即係好開心㗎。雖然青年前父鮑思高都好開心，不過即係嗰啲係輕快啲㗎嘛，感覺好有活力。喺大自然裏面沉浸喺天主嘅光、溫暖嘅愛裏面咧，係好輕鬆愉快，個人都會彈跳啲㗎嘛，輕快一啲。即係呢份喜樂同天主喺埋一齊嘅喜樂係好舒服。如果你睇福音啊，今日耶穌講咩啊？父啊，我稱謝你。父啊，
我想講嘅第三個退省要做嘅就係同天主聖父，同呢個慈悲嘅主咧，要再聯繫埋一齊，聯繫埋一齊。父啊，我稱謝你，發自內心，發自呢份信賴，去稱天主為父。聖方濟亞西西大家都知啊，有錢仔 ，OK， 二世祖啊，諗住一味就去打仗，最靚嘅盔甲去啦，殊不知佢嘅驕傲使佢失敗而回，仲整親自己。跟住就翻到屋企啊，養病嘅過程裏邊咧，打開本福音，認識咗呢一個慈悲嘅天父。佢仲要相對地嘅係咩咧？佢嗰個嚴父，佢老豆啊嘛，佢老豆好惡㗎，成個鎮最有錢嗰個人啊，惡過個主教啊，話俾你聽。咁啊，你記得啦，聖方濟就趁老豆唔喺度，咪賣晒啲布咯，係咪？老豆一嘢啊，韞咗佢啊，好惡㗎，唔知有冇藤條啦嗰個年代。咁但係個仔都咁大，都冇得打。但係一個好嚴格、好冷漠嘅爸爸，係一個冇情感交流嘅爸爸，係生活無憂、舒舒服服。但係嗰種愛嘅需要咧，冇啊，得唔到。但係之後佢喺天父嗰度一個好直接嘅恩寵，令到佢感受到呢一份愛。所以佢話天父，聖方濟一講天父嘅時候，係充滿咗信念，充滿咗愛意，去稱天主為父。我哋都係啊，要展現呢份喜樂咧，個基礎係嚟自同天父之間呢份親密嘅愛情。所以我諗下退省嘅時候係讓我哋再翻呢份愛裏邊獲得支持、獲得力量，咁我哋就唔會乾枯㗎啦。所以啊，係需要喺靈修上再次同我哋呢份慈悲嘅主咧，有翻呢一份嘅聯繫。咁所以我諗啊，退省好多時係做呢啲好重要嘅嘢，咁所以花啲時間好緊要㗎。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變得煩躁啦、苦瓜乾啦，你就會覺得日日都好似想死啦，身體好重啦，膊頭痛啦、膝頭痛啦、腰痛啦嚇。咁實痛㗎，係啊，不過你會覺得更加痛咯嚇，因為你唔係身體痛，你心靈都痛緊，係啊。喜樂真係冇得扮㗎。你有時可能對人好和善啦，係有禮貌啦，你好啊神父啊，但係唔得㗎。呢份喜樂係發自內心，係唔同嘅感覺嚟嘅。好老實講啊，我去到法國啊 NSC 啊，去到聖母廣建會嘅修女隱修院嗰度咧，佢哋會咗係聖方濟沙雷氏啊嚇，一講法文嘅就啲修女咩都唔識講，又有另外一個識講英文，喺加拿大過去嘅，咁啊去賣嘢嗰個修女咧，佢好開心㗎，見到佢，佢就對你微笑啦，佢同你嚟自邊度啊？啊香港，哎呀好啊好啊，啊你遲有會試，哎呀好啊好啊，即係個感覺係好好嘅，你都願意買多幾樣嘢嘅真係，係嗰種平安咧，嗰種使你舒服嘅感覺係好唔同嘅。我哋咧學校咧每年咧都幫我哋學生同埋同事影一張相㗎，咁啊學生既要學生相啦。我哋啲同事啲相我嚟做咩？總會做個表，跟住黐喺個門口嗰度。係人行入嚟都望㗎，即係我成日望住啲學生，你咪望住呢扎人咁耐咯。舊生又翻嚟望下啲咩新人啦，即係佢以前個老師而家變咗咩樣啦。係人行過，星期日啲教友又嚟望下咁樣啊。咁我琴日終於收到今年影嗰張相啦。咁嗰時影咧第一次咧，攝影師就同我講：哎呀，可唔可以有啲笑容啊？咁樣。我原先會望住喎，咁影咗唔好睇啊，要笑容，咁咪擠個笑容俾佢，都擠個笑容啦。咁我今日望，今日收到份嗰張相咁核突嘅，我真係想同校工都唔好放門口咯。今年好怪嘅啲色影到啊，又白又黑咁樣嘅，咁所以咧，唉，喜樂冇得扮，你個心裏邊有。如果你發覺啲人願意親近你嘅話，恭喜你啊！你應該同天父嘅關係好好，你嗰份喜樂和平咧，真係好似噴咗香水咁樣。好彩修女你哋唔買香水，
你哋嘅香水係得和平同埋慈愛㗎咋，係啊。好，咁啊，所以咧退省做呢3樣嘢，一就係、我哋反省下平時嘅生活啦，揾翻自己翻嚟啦嚇。第二，去揾翻修道嘅初心、意義、精神。3亦都係我哋見到一層層更加基本啦，去翻天父嘅愛中。好啊，咁咧我哋有啲咩引導我哋嘅咧？就係呢本新出嘅書啦，係我哋一個 sales 嚟㗎，係啦。咁未有英文啊，更加冇中文啊，就叫做咧 Le più belle lettere di Don Bosco 啊。咁咧我知道馬沙利諾都有信件㗎嚇。咁呢個係鮑思高神父嘅信件。咁鮑思高啲新人實在太多信啦。咁所以咧我哋嘅總部嘅檔案室咧個主任啊嚇，好出名嘅 Francesco Motto 即係微底嘅70幾歲啦。咁咧就係佢好認識鮑思高神父生平啦，將所有嘅檔案電子化晒啦嚇。咁咧就揀咗最好、最有意義、最靚鮑思高神父嘅信咧，出咗呢一本書，係啦。咁裏邊咧有講關於佢同都靈市政府嘅官員嘅來信㗎啦，同教會裏邊唔同嘅人嘅來信啦，教宗啦、主教啦、一啲本堂神父啦，信件嘅往來啦，同會士嘅信件啦，可能係俾全體會士嘅，可能係俾某幾個人嘅信件來往㗎啦。冇有會修女嘅咧，就係呢個啦。得4版紙嘅啫都好似6版紙，我冇印晒俾大家，係啦。今日講到幾多就幾多啊，我唔會超鐘㗎嚇，我好準時落堂，你放心。我啲紀律好好嘅，咁咧就仲有俾教友嘅協進會會員嘅其他唔同嘅一啲合作者，咁就組成咗呢一本書啦，就由鮑思高神父嘅信。好睇呢啲信咧，第一樣嘢咧要提醒嘅係咩咧？都係嗰句，你要揾學術嘅咧，咁你翻去母幼會大學啦，翻去慈幼大學嗰度去做，唔係冇學術，但係其實第一樣嘢係做咩咧？係了解鮑思高神父嘅心，鮑思高神父嗰個仁慈，嗰種同人交往嗰份心。你啲 WhatsApp 係點㗎？嗱，今日我哋寫嘢就唔會寫成篇大論，寫咁長嘅 email 都，其實我哋話得閒，封信好短嘅啫喎。今日你寫啲 email 仲短啊！吳校長，附件係乜乜乜，謝主佑，跟住就冇點會問候你啊？哎呀，問候你生活又點啦嚇？冇㗎。我牧民座有家姐一個修女嚟㗎，咁喺美國嘅修女，咁我今日問佢：喂，你家姐有冇電話啊？梗係有啦，原來佢家姐唔係隱修女嚟嘅，即係都係普通嘅修會嘅修女。我嚟啦，係啊，但係隱修會嗰啲你都係要繼續寫信㗎，寫信你就會花啲時間寫長一啲。你平日 WhatsApp 嗰度做咩？喂，啲嘢喺邊度啊？冇㗎啦，你冇下一句啊！喂，夠鐘入聖堂啦，今日幾多人食飯啊？即係呢啲咁樣嘅嘢，冇其他嘢，你去咗邊度啊？冇咗好多人情嘅交往，互相嘅問候、關心、提醒、善意嘅提醒、祝福，嗰種愛嘅照顧、交託。嚟喺呢啲信件裏邊咧，其實首先要睇嘅係呢一啲。當然有豐富嘅內容，鮑思高，我之所以揀呢啲係俾母幼會修女，就係鮑思高神父提醒一啲好重要嘅嘢，或者有啲信息喺裏邊。但係其實首先係鮑思高神父同我哋嘅來往，佢嗰份心意。雖然佢呢封信可能係寫俾母幼會嘅總會長，或者寫俾佢嘅侄女，或者寫俾邊個修女，但係呢一份愛、呢份關懷咧，係俾我哋每一個人。如果今日鮑思高神父都知道有我哋喺度嘅話，我好相信佢都會寫信俾我哋㗎，係咪？你睇總會長們佢哋都有寫信俾我哋咁，所以一定會有呢一份愛意嘅交往。所以睇呢啲信，首先望嘅咧就係鮑思高神父嘅關懷。我選擇成為一個慈幼會士、一個母幼會嘅修女，同呢一個會組應該有啲
personal touch， 一啲個人嘅交往。佢嘅愛，即使佢今日唔喺度啦，佢天上邊依然都係關心住我嘅。咁所以就可以去睇呢一啲信啊。好，咁咧就如果你有嘅就一齊睇啦，冇嘅話唔緊要，我哋一齊聽。咁咧因為係意大利文嚟嘅，好可惜。嗱，意大利文有個好處係咩咧？大部分修女都應該啲意大利文都可以接受嘅，係啦。唔得嘅話唔緊要嘅，我哋有得解釋啊。咁所以咧我哋一齊去睇啊。咁咧第一封信咧就係220號啊，220號呢一封信。咁咧就係寫俾一個修女嘅 Maddalena Martini 啊，你唔係飲嗰啲啊 ，OK 咁啊8月8號1875年啊嚇，咁啊啱啱距離我哋而家150年啦嚇，150年前啊呢一封信啊。咁啊 Delicatissima Filia in Gesù Cristo 啊，即係，唉，真係好難譯做，點樣譯啊 ？Delicatissima Filia 即係，唉嗰種感受，即係你想像下，鮑思高神父喺佢60歲到啊，未到60歲都58歲嗰陣時候，58歲嘅呢一個年紀係咪先？75年15年就啱啱好60歲，60歲嘅呢位長者喺嗰個年代都算係長者嚟㗎啦嚇，即係我嘅女兒啊，我至愛嘅呢個女兒啊嚇，即係，唉，你真係感受下嗰種愛，嗰種關心。好啊，咁啊 La vostra andata a Monese ha dato tale schiaffo al mondo che è rimandato il nemico delle anime nostre e inquietato。好，跳，去第3段。好啦 ，se voi foste state subito allegra e contenta。如果你哋要開心嘅話咧 ，vi sarebbe a temere qualche inganno del maligno nemico。鮑思高神父嘅年代經常都會講啊，魔鬼嘅誘惑啦，呢啲咁樣嘅危害，其實成個聖母進教之後降福都係免除我哋呢啲咁樣嘅危害㗎嘛。咁啊，所以咧鮑思高神父話，如果要我哋免除呢一啲唔好嘅誘惑啦，呢啲敵人啊，呢啲危害，想真正開心快樂嘅咧 ，dunque ritenete， 你哋要留心，又要留意嘅係咩咧？一 non si va alla gloria se non con grande fatica。要努力，要工作，唔付出係冇收穫㗎。要付出，係好似有會啊呢個，要工作，冇得坐喺度等啊！唉，都係講壞話嘅時候啦，講道理就係。我有一個青年中心，星期日先開嘅，1點半到4點鐘，喺慈幼葉漢千禧小學石梨知俾邊台？葵涌再上。哎呀，好彩你哋有燒明啫，附近嗰頭啦嚇，都係要上山啊咁樣嘅嘢嚟㗎。你上燒明你都知幾慘㗎啦，係咪？你一係喺下邊地鐵站行上去，如果唔係咧就葵涌搭 van 仔上，即係要駁車，唔係咁容易去嘅。咁咧我有啲年青人咧嚟體驗聖召啊，咁喺修院嗰度。咁咧修院咧就派佢哋咧嚟呢個青年中心咧做少少嘅中途工作體驗一下。筲箕灣嚟石梨，筲箕灣嚟石梨，唉好遠啊，係咪啊？我第一日佢哋嚟，啱啱9月開始冇幾耐，佢哋嚟啊，咁啊嚟呢度啦，咁啊我都識啦，傾下偈啦。咁啊個越南修士好開心啊，個越南修士，我好佩服啲越南會士，盡忠職守，去同啲小朋友去玩，幾多個小朋友都唔緊要，就係同小朋友一齊，佢又開心，小朋友又開心，完美，好有精神 ，good， 好啦。另外嗰個，哎呀真係有啲遠啊！我諗緊咧，會唔會下次咧就揸車過嚟㗎啦？跟住我心諗，都得嘅，即係我有位泊車嘅。不過我心諗，啊你第一日嚟做嘢就話俾我聽好遠啊！啊啲新路去咗邊一度咧嚇？係咪？
呢啲受苦嘅精神又去咗邊一度咧嚇？真係啊，好緊要啊 ！Convertica 係需要用流汗，需要去做嘢。最好笑係咩咧？幾日之後咧，今日咧有好多嘢上網嘅，知唔知道啊？而家連修院都上網㗎，即係啲修院嗰啲生活咧放上網㗎。幾日之後咧，佢哋竟然修院啊出咗一個 post 啊，係啊，即係嗰啲寫佢哋修院生活嘅嘢，院務啊，影住阿匪神父拖有架車拖住成大袋嗰啲樹葉啊，佢哋掃樹葉啊，哎呀，阿匪70幾歲㗎啦嚇，阿匪繼續做啊，修院院長好榜樣嗰度，好好啦，寫嗰個人話我哋係需要勞動工作㗎。寫嗰個人嘅就係話俾我聽，好遠啊，要揸車嗰個人啊！寫到咧，平時生活裏邊，星期三掃嗰2個鐘頭樹葉係勞動工作，但係星期日咧個半鐘頭去嗰度青年中心見幾個小朋友玩，跟住再個半鐘頭翻筲箕灣咧，呢個就好辛苦啦。即係你會覺得好笑啦咁樣啦嚇，你唔好話翻俾佢哋聽啦嚇。OK。為我哋一個反省，為我自己都一個反省啊嚇！即係我哋呢度去嗰度去，有時都係嫌遠啊，有時候啲教友話：神父去上水講道理啊，即係邊度？係啊，真係啊！可能我哋有時候都想坐一坐、唞一唞、定一定個人。咁但係貓師高神父講呢個 Convertica 真係需要勞動，需要出力㗎。唉，好老實講，你哋 OK 嘅修女，你哋上一輩嘅人啊，容許我咁講。我哋呢啲新一代嘅人咧，食得好，住得好，坐車舒服，所有嘢都係。今日我嘅年青人咧唔中意去 camp 㗎啦，如果你有機會知道嘅話，去鮑思高迎長洲啊，有咩食先？張床係點嘅先？你諗呢啲㗎？以前啊，我哋細個有機會啊，去，梗係去啦，唔使翻屋企喎，咁啊去玩啦。今日我翻大陸嗰間酒店好靚㗎喎，我哋全部學生啊，全部要翻內地交流㗎嘛，係咪？住嘅起碼都3、4星㗎，廁所、床褥。今日再同你去翻慈幼靜修院啊，鮑思高青年營啊，咁樣咩？同你分地下世清，你估咁容易嘅事啊？冇㗎啦，舒服慣，好難再落翻去嘅。我都係自我反省啊！唉，呢幾日好熱啦，係咪？成個9月都好熱嘅，話俾你聽，又打風，我都好羨慕你哋，仲可以紮住個頭咁樣。我真係，我紮住條頸已經覺得辛苦啊，所以我除啦，因為肥咗啊嘛。喺學校行一個，但鏡波係特別大嘅。由學校一邊行到另外嗰邊，再翻去自己辦公室，哇！真係成身汗㗎。咁但係嘅啲學生就開心，要 Convertica 係要出下汗嘅，呢個係我哋生活嘅一個部分嚟嘅。齋坐喺度啊，喺個辦公室裏邊啊，跟住你就憂鬱㗎啦，屈埋你就會好易憂鬱。需要出嚟曬下太陽嘅修女，係啊，望下啲學生喺個門口望下啲學生都好。要 Convertica。好，第二個鮑思高神父講咩咧 ？Non siamo soli, ma Gesù è con noi. E San Paolo dice che con l'aiuto di Gesù noi diventiamo onnipotenti。哎，好得意啊！鮑思高神父講，最要提醒我哋咩啊？耶穌同我哋喺埋一齊。Jesus is with us。你就會開心，你就會克服到平時生活嘅一啲困難、勞累。你會覺得耶穌同我哋喺埋一齊咯，係啊。但係心裏邊覺唔覺？天主見我啊嘛，天主見我。咁咧原來我又發現咗一樣嘢喎，原來聖經裏邊3番4次係提醒我哋天主同我哋喺埋一齊嘅喎。點解我會發現咗呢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要做學校嘅聖經金句。咁6月咯喎嚇，又係講啲衰嘢嘅時候，
衰嘢先記得㗎。咁啊要諗下一年嗰啲每一個月都有一句聖經金句，要印落手冊嘅，印落效力表㗎嘛。咁啊咁所以就要做啦咁樣。咁原先有個人做咗㗎啦咁樣，因為我今年9月先至做宗教教育主任㗎，之前都唔係，我即係一個科主任，好卑微嘅咋，而家都係不過。咁啊，之前前任嗰個做咗之後咧，我望住點解1/2都係同今年嗰啲一樣嘅？其實咧都係將嗰幾年啲嘢抄埋嘅，抄下，其實大家都唔好記得咧邊年用過邊一句㗎啦。咁但係我話：哎呀，至少你唔3份，你都起碼有6份啦。你6年之後每個學生都走一轉啦，咁你咪調翻轉頭一轉咯，係咪？但冇㗎，原來從來都係剪貼啊，貼夠12個月出嚟啦。跟住我話：哎呀，呢份就係我又衰嘅，攞嗰年嘅效力表一齊對喎。跟住發現大半都一樣，跟住話：哎，唔好搞啦，我自己再嚟過。咁啊咪揾聖經金句咯。嗱，我係現代啦，打開電話我就開 AI 嘅。有咩聖經金句可以用啊？真係㗎，我用電腦用 AI 做㗎咁樣。咁啊，佢幫我少少嘅啫。咁啊，跟住我就抽埋，因為跟啲月份9月開學啊，啱啱學期開始。咁啊10月玫瑰月同聖母有關，11月煉靈月係咪？我睇下，既然9月開學啦，咁啊梗係要克服困難阻障，有勇氣開始新嘅一頁啦，係咪？咁我揀咩咧？揀咗約書亞書第1章。自梅瑟死咗之後咧，約書亞係需要攞起梅瑟呢個領導嘅身份啦，帶領以色列子民入呢一個福地。但係入福地並唔容易啊！你知道嗰度已經有人佔據咗，要打仗，要搞好多嘢先至入到福地。但係當約書亞開始帶領以色列子民嘅時候，天主同佢講咩咧？你唔需要害怕，唔需要膽怯，無論你去到邊一度，上主天主必與你同在。跟住就去啦，你去啦，跟住就走啦。你就帶領以色列子民入福地啦嚇！原來天主係會話俾我哋聽，肯定地話俾我聽，佢同我哋喺埋一齊，係最大嘅保障、最大嘅護盾。咁我哋就去㗎啦。1個月係咁啦。好啦，10月啦，聖母月啦，玫瑰月啦。咁啊，其實聖經裏邊同聖母有關嘅真係冇乜嘅，你抄嚟抄去都幾句嘅啫。呢1個月咧就係、天使向瑪利亞説：萬福啊！啲學生好聰明喎，一聲萬福，佢哋即刻講瑪利亞，啱啊！聖母經咪嚟自呢一句嘅咯。萬福充滿恩寵者，上主與你同在。喺聖母接受佢作為救主母親嘅使命嘅時候，天主俾乜嘢 assurance 佢咧？俾啲乜嘢確定嘅嘢佢咧？我同你喺埋一齊，我同你喺埋一齊。11月咧，我唔係好記得啦，未到11月啦，所以未背。12月我好記得，呢個嬰孩嘅名字叫厄馬奴爾，上主與我們同在。係咁，所以聖經裏邊其中一個好大嘅啟示就係、上主同我哋喺埋一齊，時常喺埋一齊。而的而且確，當耶穌喺馬竇福音要升天嘅時候，我和你們天天在一起，直到今世嘅終結。呢、個永遠嘅臨在係我哋好大嘅後盾。白書神父提醒我哋呢一樣嘢，雖然佢冇引用聖經講好多嘢，但係佢講緊呢個好重要嘅重點。好，第3句 Chi abbandona patria, parenti e amici， 好熟係咪？ E segui il divino maestro, egli ha assicurato un tesoro del cielo che nessuno li potrà rapire。 邊一個為耶穌而放棄自己嘅國家、親戚、朋友跟隨佢嘅話，佢 assicurato 肯定有天上嘅寶座，有一日佢會得到收成。天上嘅賞報，
嗱呢個咧，好話俾你聽，好老實講，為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提醒嚟嘅，因為我年青啊，我未有攞到嗰度啊，我希望係啦，我好快到嗰度，第一個頭痛嗰個叫會長，係咪？我未有攞到嗰度啦，但係呢一份提醒係好緊要，事上有呢一份對於天國嘅盼望嘅呢份福度。呢一年成日講望得，我諗為教友可能未必，我同佢講盼望天國呢啲可能為佢哋唔係好理解，但係為我哋修道人，我哋唔可以唔理解，因為如果我哋冇天國，冇呢個最後上報嘅咧，我今日見證啲乜嘢啊？見證緊天國啊嘛！我今日嘅神貧貞潔服從嘅生活為乜嘢嘢啊？為咗將來有一啲嘢啊嘛！你當然你話好功利去睇啦嚇。但係呢一個係我哋心裏邊好重要信仰嘅福度嚟㗎。如果你有留意教會嗰啲祈禱文，好多都係講將來喺天國同主耶穌相聚啊，呢啲嘅嘢，我哋唔可以冇咗天國呢一個福度。Un pezzo di paradiso a giusto tutto，包思高神父講，一小塊天國就已經滿全晒，足夠。今日捱嘅苦唔代表啲乜嘢？工作、麵包、天堂。嗱呢個你可以話係嗰啲年代嘅嘢咯，但係嗰個永恆價值喺呢一度。對天國嘅盼望，我哋行在地望住天呢一份上報，其實巴斯高神父係3番4次寫，而且伴隨住呢一個天國嘅上報咧，佢前面多數一定會講工作啦、犧牲。慈幼會嘅神恩裏邊好強調呢份工作同埋犧牲。我哋會有工作，但係其實嗰份自我克制，呢啲都係好緊要㗎。Self-denial, mortification， 包思高神父3番4次寫。除咗嗰個係佢年代佢哋嘅靈修嘅特色之外，亦都係我哋今日靈修嘅特色嚟嘅。邊個再打副邊啦？邊個再會擺石仔喺對鞋度啊？真係〜講起擺石仔喺對鞋度，我以前都唔係好明白咩嘢嚟嘅。當大朝聖朝我就好明白啦。我都唔明點解 Cornell 同 Bosco 話 Monese 啊，啲地咁多沙石嘅喎，真係啲石仔會入對鞋嗰度喎。但係你又唔好意思停喺度，我哋等翻啲石仔出嚟喎。佢粒石仔就係揞住你，就係好唔舒服㗎。咁但係呢個都唔係我哋嘅靈修嘛，每一日嘅生活嘅節制，每一日生活嘅勞動就係我哋嘅刻苦。有㗎，呢個係我哋持有神恩裏邊唔可以或缺一個部分。之後你後邊會見到巴斯高神父會有提到呢一啲，我哋一啲好重要嘅價值。好，埋尾啦。第4 Il Gran Premio preparato in cielo deve animarci e tollerare qualunque pena sopra la terra。其實就係啱啱上面第3個嘅延續啊，就係、是、喺天上面呢一個為我哋已經準備好嘅獎牌 premio 啊，能夠幫助我哋animarci，即係俾力量我哋 tollerare 去接受忍受今日喺地上任何一切嘅困苦。呢、個係包思高神父對我哋嘅提醒，要開心嘅話，亦都需要有呢份希望嘅福度。Fatevi dunque l'animo， Gesù è con noi， 耶穌同我哋喺埋一齊。然後包思高神父又再重申一次 ，Quando avete spine 嗰啲刺啊嚇，耶穌刺冠啊嗰啲刺啊 ，mettetele con quelle della corona di Gesù Cristo。當生活有呢啲刺嘅時候，請你攞出嚟放喺耶穌嘅刺冠嗰度，同耶穌連繫埋一齊，奉獻俾主耶穌。Io vi raccomandato a Dio nella Santa Messa， 喺彌撒裏邊會記得你哋咧，會為你哋祈禱咧，好願你哋能夠時常與基督在一起。咁啊，巴斯高神父咧就完咗呢一封簡單嘅信。OK， 所以啊，我諗啊，根據巴斯高神父我哋嘅提醒啊。每一日嘅勞動，我哋每一日嘅刻苦嘅工作，我哋每一日記得主耶穌基督同我哋喺埋一齊，伴隨住我哋，仲有天國嘅呢一份賞報，會幫助我哋跨過每日生活遇到嘅困難。特別困難嘅姊妹，好老實講，困難嘅姊妹、困難嘅同事，
學生係最困難嗰啲困難嘅學生，有時都係困難嘅自己讓我哋克服呢一啲嘢，咁我哋就會真心能夠發放嗰份喜樂、嗰份嘅平安、祥和去俾我哋身邊嘅人。好，咁咧嚟緊啦，恭喜大家啊！仲有2-3個星期啊，你哋會有新嘅一位聖人啦。咁啊 Maria Troncati 啦，咁當然我哋會省嘅慶祝就遲啲啦嚇。咁但係你哋準備㗎啦，修女，我諗你哋有更加多嘅道理應該聽下佢所做嘅嘢。咁啊，佢其中一種神聖嘅，我諗同鮑思高神父呢啲教導好有關係，好吻合㗎嚇。所以嚟緊有機會多啲留意下喺佢嘅生命裏邊啊，有啲咩改變啊，有啲乜嘢引導住佢。咁啊，另外都有一件大事啊，咁啊係整個教會嘅大事啊，11月啊就會11月1號啊，冇記錯嘅話，咁啊柳萬書記咧就教宗會宣布佢為聖師啊，咁都係一個好值得我哋認識嘅一個對象。點解咧？英文人啊，英國人啊，即係同我哋有啲拉楞啊，有啲感受，有啲關係，有啲拉楞。19世紀一個聖公會嘅牧師不過創立喺大學裏邊工作，跟住又接觸青年人，跟住成為咗一個神父、書記咁。佢一生就係尋找真理，聆聽良心嘅聲音，以勇氣活出道德嘅生活。呢啲係好值得我哋再去望翻佢嘅一生，去認識下呢位咁偉大嘅聖人。所以除咗我嘅道理之外，姊妹們啊，你哋都有好多可以欣賞、去反思、去閱讀嘅材料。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仍然，直到永遠。阿們。聖母進教之佑，為我等祈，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